Yo， 大家好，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呢部 GoPro 8啦，同埋咧佢新推出嘅 Media Mod。呢個係乜嘢嘅配件嚟呢？咁一陣間再同大家詳細講解下。咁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咧？呢個 studio 嘅 setting 唔同咗啊！終於似翻一個咧，即係外國 YouTuber 咧會用嘅一個場景咁樣啦。咁終於有塊背景布啦，咁遲啲咧會同大家再做一個2020嘅 Studio Tour 嘅，咁希望俾大家睇下呢度更新咗嘅一啲配置咁樣。講翻呢一部 GoPro 8先，其實咧早喺上年10月嘅時候咧，我已經喺 GoPro 嘅發佈會嗰度啦，親身見過呢一部 GoPro 8㗎啦。咁大家都知道咧 ，GoPro 每年咧都會推出一部新嘅 GoPro 啊嘛，咁都已經係常識嚟㗎啦。咁當時最令我期待嘅咧就只有一樣嘢，就係佢新推出嘅 Media Mod 模組化配件，以及佢所聲稱嘅指向性 microphone。咁話說咧，我前排就去咗日本滑雪啦，咁就係最好嘅藉口去買一部新嘅 action camera 㗎啦。好老實講，我原本咧並唔係諗住買呢一部 GoPro 8嘅，因為最大個原因咧係我唔知道原來呢一個 Media Mod 咧已經喺香港翻咗貨。事實上，我原本係打算買呢個 Insta360 One X 嘅雙鏡頭套裝嘅。咁大家如果有留意的話咧，就知道佢一部嘅 action camera 啦已經有晒360同埋 4K wide angle， 仲未講咧佢嚟緊推出嘅即係同徠卡合作嘅呢個1寸 CMOS 嘅鏡頭。咁所以係非常之吸引嘅。但係好可惜喺我2月頭想買嘅時候咧，第一批翻嚟香港嘅貨咧已經全部售罄啦，係一部都揾唔到啊！全香港。但係咁啱又俾我發覺，原來呢個 GoPro 嘅 Media Mod 已經翻咗貨啦。嗰時我就喺度諗，個天果然閂咗一道門咧，係會開翻另一道門俾我嘅。我係咪終於揾到一部最完美嘅 vlogging camera 呢？平時大家睇我嘅旅行片，我係點樣拍嘅呢？通常我會至少帶備2部嘅相機嘅，一部咧就最主要係用嚟做 vlogging 啦，即係好似咁樣對住鏡頭自拍，然後要收音講嘢咁樣嘅。另一部咧就係最主要用嚟做 B-roll 嘅，咁就會有一部大部啲嘅相機啦，例如 A7III 啦，咁就係影一啲嘅風景啊、空鏡啊、mood shot 啊等等嘅。呢部機咧就會視情況加 stabilizer 去做一啲 shot 俾大家睇啦。可能第3部機咧就係學唔拍啦。以上嘅配置咧就係我呢1-2年拍旅行片嘅一套 formula 嚟嘅。過去嘅幾年咧，其實我都有試過用唔同嘅相機去做 vlogging。作為一部 vlogging 嘅相機，其實我對於嗰個畫面嘅需求唔係好高嘅啫，因為最主要咧就係用嚟影我講嘢嘅。可能有啲 creator 咧會中意影自己嘅時候要淺景深啊，可能會用啲靚啲嘅鏡頭、靚啲嘅相機咁樣嘅。反而我自己咧就冇呢個執着嘅。我會更加着重成個配置嘅便攜度，因為你諗下，我同時間咧就已經要拎一部重啲、靚啲嘅相機去做 B-roll 噶啦，即係可能係一部 A7III 加支24-70GM 咁樣，你已經想像到咧係一個好重嘅配置嚟㗎啦。所以如果做 vlogging 嗰部相機又係好大嚿又係好重的話咧，我成件事就會好唔方便，好煩啊！成件事你明唔明啊？喺我嘅角度咧，嗰部大機影 B-roll 嘅機咧，一定係 number one priority 㗎。B-roll 一定要影得靚，成條片出嚟個感覺先係夠專業㗎嘛。然後咧就係其他嘅配置去遷就翻佢啦。所以我心目中完美嘅 vlogging 相機咧，就係細部、畫面清晰同埋收音好。現時喺我嘅器材入邊咧，最能夠做到呢樣嘢咧，就係 Canon嘅 M50，再配備一支外置嘅指向性收音咪。但係 even 咁樣咧，有時候我都會覺得係太累贅嘅。所以你有時就會見我都係用翻 GoPro 嚟做 vlogging。GoPro 有咩好處呢？除咗佢細部好多呢，有一樣嘢就係好多人唔會提及嘅，可能淨係得我咁樣覺得嘅啫，就係成個配置咧係低調好多嘅。我唔知其他 creator 會唔會有呢個感覺，但係我自己咧係好驚喺條街度咧攞住咁引人注目嘅一嚿裝置㗎。所以好多時候咧，我用 M50 咧，我都要匿埋喺個角落頭咧，我先會咁好自由自在地講嘢㗎。所以我一直都好期待 GoPro 或者同類型細部啲嘅相機咧，係能夠好好地駕馭到 vlogging 呢樣嘢㗎。但係佢哋最大嘅問題咧，就係收音啦。今年 GoPro 咧就好明顯係想打埋呢個 vlogging 嘅市場，所以就推出咗呢個新嘅 Media Mod 啦。呢個 Media Mod 有咩特別呢？第一就係睇落好靚仔嘅一個指向性收音咪啦。背面有3個 port HDMI out 可以配合顯示器模組去使用。
USB-C 插電，同埋3.5mm 可以連接其他嘅外置 microphone。機頂同埋側邊都有2個座，可以當平時嘅相機座咁樣用，上咪啊、上 mon 啊，或者上佢嘅燈光模組都可以。首先利申一下，我一直都係 GoPro 嘅忠實玩家嚟㗎，我由 Hero 4玩到嚟依家8，已經幾多年啦，我都唔知幾多年啦。總之我1年咧就課一次金俾 GoPro 㗎啦。而 Action Cam 其實過去幾年嘅競爭咧都非常之大嘅，咁有啲人可能已經轉咗會啦，或者考慮緊轉會，例如 DJI 有 Osmo Action 啦，前邊有一個 mon 啦，又甚至乎咧 Osmo Pocket 其實都做到嗰樣 vlogging 嘅嘢㗎。然後就係剛才提及嘅 Insta360啦，非常之猛烈嘅攻勢。但係其實講收音的話咧，我只能夠講在座咁多位都係垃圾。而 GoPro 一直以嚟嘅優勢咧，就係大家都會覺得佢嘅畫面係靚啲啦、sharp 啲啦，同埋顏色係好啲嘅，同埋佢先係 Action Cam 嘅元老啊嘛。所以就算你係貴過晒其他人，就算你唔係好似 Osmo Action 前邊有個 mon 可以望到自己個樣，就算你唔係好似 Insta360 One X 可以轉換鏡頭有埋360，雖然係因為我買唔到，但係我都係冇轉到會㗎，我終究都係翻嚟呢部 GoPro 嘅懷抱。只不過呢，你睇下你俾咗啲咩我都係唔講太多啦，直接俾大家睇下啲測試啦。我哋依家就喺呢個一田嗰度晚餸啦，咁我覺得用呢度嘅環境去模擬翻即係平時生活中嗰個聲效咧係唔錯嘅，咁所以而家大家聽到咧就係 GoPro 冇 Media Mod 嘅聲音嚟嘅 ，OK， 咁但係大家可能會聽到個環境聲係比較即係嘈雜少少啦，可能人聲嘅質感會冇咁好啦。咁我哋一陣間換上呢個 Media Mod 之後咧，再俾大家睇下依家晚啲咩啊 ？Whisper 意粉啦，西餐 Gordon Ramsay 好啦，依家咧就係帶咗呢個新嘅 Media Mod 咧，大家依家聽到嘅效果啦。咁其實大家聽得出咧係冇乜分別嘅。咪即係呢嚿啊？係啦，就係呢嚿嘢，你見到佢有個咪頭嘅收音啊。咁理論上佢係應該會收音收得好啲。咁但係我之前嘅測試就係其實個分別真係唔大，因為係同埋呢嚿嘢600幾蚊。之後咧600幾蚊之後咧，即係呢個殼啊，呢個殼600幾蚊。你覺得抵唔抵？咁你話咧？有冇人可以同我講？到底有啲咩分別啊？我哋公平少少，聽多次，大家用心地聽多一次。嗱，咁頭先喺呢個超級市場做呢個測試呢，就可能唔係太公平啦。咁因為由超級市場嘅 A 點走到去 B 點呢，咁可能個噪音都會唔同啊。我哋係一個好公平中立嘅頻道嚟啊嘛，咁所以我哋嚟翻一個靜啲嘅環境，再做多一次測試啦。咁等我 roll 咗機先。咁依家喺我面前咧，就咁 GoPro 裸跑嘅。咁依家我設置嘅距離咧，大概係35cm 左右啦。OK，咁呢個大概咧就我平時咧即係喺度做 vlogging 嘅嗰個距離。咁依家就做一個測試俾大家睇下 GoPro 8有 Media Mod 同冇 Media Mod 嘅分別啦。咁大家喺一個安靜嘅環境底下啦，冇乜其他嘅噪音㗎，可能得一啲嘅空氣聲咁樣。咁大家主要聽下咧就係個人聲個質感嘅分別啦。OK，咁我哋而家轉咗呢個 GoPro 8嘅 Media Mod 啦，一樣係大概35cm 嘅距離啊。大家依家聽到嘅聲音咧，就係呢個 GoPro 8新嘅 Media Mod 啦。咁唔知大家覺得嗰個聲音係好咗啊、差咗啊、冇分別啊，定係點樣咧？同樣地，其實都係聽下我人聲嘅嗰個質感啊。咁同時間嗰啲空氣聲啦，大家都會聽到，可能有少少嘅分別。嗱，公平少少。係有啲分別嘅 ，OK， 咁啊裝咗 Media Mod 咧，的而且確聽落咧係好咗少少嘅，但係只能夠講個分別咧，同真正嘅指向性收音咪咧，仲係差冇雷公咁遠。咁俾大家睇多個同 M50嘅測試，大家就知道㗎啦。OK， 好，依家做一個測試咧，就係呢個 GoPro 8嘅 Media Mod 啦，同埋咧我平時用開嘅 M50。同埋一支嘅指向性收音咪嗰個分別喺邊度啦？咁依家大家聽到嘅聲咧就係嚟自於 GoPro 8嘅 GoPro 8配合埋佢嘅 Media Mod， 然後佢嘅指向性收音咪啦，設置咗喺收前邊嘅聲音嘅，即係我依家發出緊嘅聲音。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 M50嘅畫面啦。OK， 呢個係 M50嘅收音同埋畫面嚟嘅。OK。
咁大家聽到其實個聲音嘅質感係好唔同嘅。咁大家最主要係聽下個人聲啦，即係如果收音咪係好啲的話咧，其實個人聲個質感嘅影響好大嘅，嗰個人聲嘅 high 同 low，大家可以細心留意一下咧兩部機嗰個分別。咁我原本買呢個 GoPro 8嘅 Media Mod 咧就係 expect 有可能有80%呢一支收音咪嘅效果嘅。咁當然如無意外咧，大家依家已經聽得出嗰個分別喺邊度㗎啦。咁大概就係咁樣先。哇！唔知係咪我太期待佢講嘅呢一個指向性收音咪？實際出嚟嘅效果咧，實在係太令人失望啦。同埋呢一個 Media Mod 其實都唔平㗎，都630蚊。而 GoPro 8咧本身就係賣緊2800蚊。咁我俾得630蚊啊，即係我俾多630蚊去買一個配置咧，我自然係 expect 更加好嘅嘢。但係往好嗰方面去諗咧，有咗呢個 Media Mod 的而且確可以用嗰個 3.5mm 嘅連接口啦，去使用其他外置嘅 microphone 嘅。一個好好嘅例子就係用 Rode 嘅 Wireless Go 啦。咁我想象到，如果我再買多一個 Wireless Go 咁嘅無線咪去做一個配置呢，的而且確可能係一個唔錯嘅 vlogging 嘅一個 option 嚟嘅。但係依家個感覺就係我係俾緊630蚊去買一個 3.5mm 嘅 adapter 咁樣，咁我真係唔知話係唔係一件好事啦。總括嚟講，其實 GoPro 8仍然係一部好好嘅 action camera 嚟嘅。咁我日本滑雪嘅時候拍嘅片啦，都發覺佢嘅 HyperSmooth 2.0又比起上一代又進步咗啦，越嚟越似係真係揸緊一支 gimbal 咁樣嘅。只不過似乎想打入呢個 vlogging 嘅市場仲係太過急進，至少同我嘅期望有好大嘅落差。同時間其實 Action Cam 嘅選擇多咗好多，人哋隔離廠已經係同 Leica 合作緊推出呢個1寸嘅 CMOS， 一部 Action Cam 已經有晒360 Wide Angle 同埋大光圈。咁喺競爭咁劇烈嘅情況底下，GoPro 想發展埋呢個 vlogging 嘅市場都係無可厚非嘅。但係就暫時嚟講，呢個 Media Mod 要真正善用到佢呢，都係需要用到外置嘅收音咪㗎。如果就咁用呢個咪呢，就真係同佢本身就咁攞跑個分別都唔係好大。睇嚟距離我揾到一部完美嘅 vlogging camera 仲有一段嘅路啊！我係柯文，如果你對於 vlogging 呢樣嘢都有研究的話呢，歡迎喺下低留言啦，或者 IG direct 我交流下都得嘅。中意呢條片嘅記得訂閱 CLS comment like and share。我哋下集再見，拜拜。